我哋今屆嘅亞洲先生咧，一開始就已經好轟動啦，成日都喺啲娛樂新聞啊同埋網上面咧聽到佢哋嘅消息喎。係啊，冇錯，嘉瑩啊，其實我知道啦，我哋亞洲先生啊，唔單止轟動香港啊，佢哋仲轟動咗其他海外嘅國家添。佢哋究竟有幾紅呢？大家一齊睇下。都先生競選第一次面試，參賽者都施展渾身解數，務求突圍而出。其中幾位更憑住個人獨特形象，火速熱爆全港。多位備受矚目嘅參賽者之中，人氣最高嘅就係吳華星。佢獨特嘅個人風格，唔單止喺香港受關注，甚至連日本富士電視台亦派出攝製隊同佢做專訪。其實大眾同傳媒只係以呢幾位參賽者嘅外形同埋出位表現做焦點。不過佢哋亦有真我一面。其實有理想係應該人生，冇理想同條鹹魚有乜分別咧？即係覺得覺得既然真係中意做戲，咁就應該俾自己嘗試下。其實好似William 亨話齋啦嚇 ，I already tried my best, I have no regret at all。對於呢個目標，我自己係絕對堅持，極大程度上堅持嘅，因為我係對呢個電視嘅工作好充滿嘅熱誠。一個目標，一份堅持。努力不懈，追尋屬於自己嘅舞台，就係佢哋參加今屆亞洲先生競選嘅原因。好啦，亞洲電視咧作為一個開放嘅電視、全民嘅電視台、開放嘅平台啊，即係跳緊馬舞啊！我哋對所有咧就對演藝事業有熱誠嘅人咧，我哋都會俾機會，好似我哋身邊幾位朋友咁樣。好，介紹下咧，吳華星。係，大家好，我係鄧啟文。大家好，我係鄧啟文。同大家打下招呼先嚇。你好，各位好。好，就剝咗個眼罩啊！我以為你游水嚟嘅。唔係，我冇機會着泳裝，咪戴個泳鏡咯。係啦，點解咧同片中嘅你咧好似大翻身咁啊？執過晒喎，而家嚇完全唔同咗喎。係啊，嗱，不過我想首先咧多謝耶和華啦，多謝亞洲電視，多謝傳媒嘅朋友，多謝屋企人，多謝我嘅 fans 網友啦，登高巴打同埋各位聽眾嘅，多謝。哦，我以為佢講觀眾。OK， 好啦，頭先你喺台下邊咧睇到咧曾經同你一齊面試嘅一啲亞洲先生喺台上邊可以參賽啦，你哋心情點樣啊？阿星講先。我覺得就好開心啊，因為其實我搞笑博出位咧，得到電視日本電視台訪問咧，我已經做到我想做嘅嘢啦。咁佢摟咗我出嚟俾其他人上咧，咁都仲好，咁我唔會破壞亞洲先生嘅形象，一舉兩得。我繼續做我訪問，咁非常之好，所以好多謝亞洲電視咁樣做。OK， 好，鄧啟文咧。係啊，正所謂打鐵還需自身硬啦。咁我睇過10位入圍嘅咧，都係好硬嘅，特別係張傳奇同埋阿黃澤鋒，因為我喺後台練過佢嘅手瓜，咁啊所以佢哋係值得嘅。咁我都嚟緊嘅一年咧，我都會練硬啲自己，令到觀眾身心愉快。好，得好，唔該嚇。咁啊，仲有阿榮子咧。頭先我睇到嗰啲參賽者都有個紅姐嘅風範，都表現到佢嘅自信，我覺得佢哋係值得上個台。好，繼續努力，我哋會支持你哋㗎嚇。多謝。好，跟住落嚟嘅時間咧，我哋交俾亞洲電視55年女藝員大獎張文慈咧，以及上屆亞洲先生冠軍邱時俊咧，一齊合力同我哋送上啦火辣踢踏舞。
好，哇哇，好多火花，唔該晒張文慈同埋邱士俊㗎。喂，頭先呢隻舞真係好火辣啊，不過跟住落嚟更加犀利啊！事關呢 Pinky 張文慈將會為我哋用火花進行呢個淘汰㗎。係啦，究竟係點樣淘汰咧？我哋逐一會請翻咧10位咧入圍咗嘅亞洲先生咧，就逐個咧同張文慈咧係跳踢踏舞。咁如果能夠同佢跳出火花嘅，就可以留低啦；相反就要被淘汰啦。哦，好啦，不如我哋立即請出第一位 Number 3薩拉迪亞 ，Music please。恭喜晒 ，Congratulations！Congratulations！ 好，恭喜晒。咁啊，首先入圍先嚇。係啦。好，跟住有5號周帥。好，音樂。係，捽多兩下先，捽多兩下。哎呀，真係冇喎，不好意思啦，謝謝你的參與。謝謝參與。好，跟住有9號嘅柯俊威。係。喂，再踢多兩下。用啲力㗎！哎呀，好可惜，好可惜。謝謝，多謝你嘅參與。啊，多謝晒。跟住嚟有11號嘅朱曉輝。好，音樂。一嚟就有火啊！恭喜晒，恭喜晒，恭喜你，朱曉輝 ，OK， 你入圍啦。好，跟住有 Number 12黃海。好，音樂 ，Go， 好，耶，恭喜晒，好多人都好開心啊！好，跟住有17號嘅黃澤峰，準備好未 ？OK，Go。係啊，恭喜晒17號嘅黃澤峰。好，跟住有18號嘅車恩俊。好 ，music。Oh no！ 哎呀，試多兩下。好可惜。OK， 好可惜，謝謝，謝謝你參與。好，跟住有21號嘅張傳奇。好多 fans 嘅張傳奇。OK，music。恭喜晒！恭喜17號張傳奇，好，恭喜你入圍。好 ，Number 22 Alex。OK，ready music。Go yeah！Congratulations Alex, you're in。好啦，咁啊，最後一位羅俊宇。充滿住笑容，好可愛。好，俊宇，睇下你能唔能夠入啦 ！Music， 踢到兩下先。哎呀，真係冇火花喎！多謝晒你嘅參與 ，Thank you。Thank you。好啦，仲要多次唔該晒 Pinky 張文慈，非常精彩嘅演出，而且幫我哋咧再次咧選到6強出嚟㗎，唔該晒你。係啦，咁而家我哋6強咧就已經誕生咗啦，而家咧全部就企喺台中噶啦，佢哋分別就係3號薩拉迪亞嚟自印度，11號朱曉輝嚟自中國江西，12號黃海嚟自泰國，17號黃澤峰嚟自中國香港，21號張傳奇嚟自中國山東。22號 Alex 嚟自俄羅斯㗎。OK， 恭喜晒6位進入咗6強啊！咁啊，轉頭翻嚟咧，我哋有6位唔同類型嘅女士咧，就會上嚟考下呢6位靚仔嘅。轉頭見。亞視